城市打卡打到滿，一於去親親大自然啦。第一站嚟到鶴咀海岸保護區，雷咁大聲嘅海浪聲，你聽過未啊？成座山咁大隻蟹，又見過未呢？仲有全港最老嘅燈塔，佢喺1875年啟用，仲老過你同我啊！順便去埋石澳打下卡，呢一個復古巴士站、彩色小屋，當然要去埋浪漫嘅海邊情人橋啦！我養你啊！嚟石澳咧，除咗睇海之外，其實呢度都係當年喜劇之王嘅取景地啊！打卡重要，但係都要記住留意我哋玩轉香港嘅新片啊！睇下我哋點樣帶大家玩轉鶴咀加石澳。拜拜。